胃癌去點樣滋生咧？佢生咗出嚟之後咧，跟住會去邊度咧？因為我哋首先咧就要了解一個胃嘅功能啦。胃嘅功能咧係一個消化器官嚟嘅，佢個工作咧好頻繁嘅，即係基本上你食完嘢之後咧，佢要將所有嘢研碎啦，就開始吸收養分啦。所以你要知道咧，胃嘅工作量係好高，所以佢好多血管喺附近嘅。咁咧同埋好多淋巴喺附近嘅。咁因為你食完啲嘢之後，開始已經吸收落血管啦，吸收咗淋巴，所以個胃係附近係充滿咗淋巴喺度嘅。咁咧個胃癌咧，如果萬一佢喺個膜嗰度滋生咧，佢第一個走去嘅地方咧就係胃附近啲淋巴啦，跟住會再跳去其他淋巴，繼而蔓延去其他器官嗰度啦。咁咧我哋就所以切除胃癌嘅最主要個步驟咧，第一就係將癌症切除啦，就兩邊切口位覺得清為止啦。咁第二就將附近嘅淋巴切除嚟檢查嗰啲胃有冇轉移到淋巴。第一個防線嘅淋巴就喺胃附近淋巴，即係喺個胃膜附近啦。咁圍住個胃走嘅。咁呢啲就係第一個 D1 嘅第一個道防線嘅淋巴。繼而咧，如果佢經過啲淋巴係跳開去第二個淋巴咧，第二個防線嘅淋巴就喺血管上邊淋巴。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對我哋手術嚟講。咁樣手術嚟講咧，我哋最低限度咧要清晒胃附近呢啲淋巴啦，唔係淨係將個胃個腫瘤切除啦，附近淋巴都要切除啦。跟住咧，我哋會將附近血管嘅依附嘅淋巴都會切除嘅，就要睇下確實個胃嗰個胃癌咧有冇跳去第二道防線嘅淋巴啦。咁我哋呢個就叫 D2 嘅胃癌切除方法啦。做完手術之後咧，得個病理報告咧就要一定要好清楚睇到個腫瘤係第一係咪清楚地完全切晒啦。第二咧個淋巴切得夠唔夠啦？夠唔夠咧？即係話我哋有冇攞到第一道淋巴，同埋有冇攞到第二道淋巴啦？有攞到第二道淋巴，我哋先叫佢清嘅。而家暫時嚟講，咁以前咧有啲手術啊，連脾臟啊，即係 spleen 啊，或者係第三道淋巴都攞埋嘅。但係我哋發覺即係做到咁犀利咧，咁徹底咧，咁嘅併發症相對性就會越嚟越高啊。但係效果就唔係話有咁多顯著嘅功效嘅。咁啊，所以而家基本上我哋都係到第二 D2 嘅胃癌切除嘅啫，係啦。咁咧，我哋可以診斷期數之後咧，就可以跟住化驗嘅腫瘤啊，睇下佢對標靶藥有冇陽性嘅反應啊。跟住之後術後啊，咁啊化療、電療啊，或者標靶治療啊，就可以繼續用啦。咁咧呢個期數咧就係講緊個胃癌嘅期數啦。胃癌期數咧，我哋最主要咧做完手術之後咧睇咧個腫瘤嘅期數啦。個腫瘤期數咧睇下佢嘅喺膜度滋生啦，睇下佢食得幾深啦，有冇食穿咗個胃所咁多層肌肉食咗出邊，係啦。咁第二個咧就最主要睇個淋巴嘅蔓延受影響嘅程度啦。第三咧就係我哋做過正電子掃描，術前做過正電子掃描嗰陣時咧睇個胃有冇轉移去其他器官，係啦。咁咧所以呢個就係手術嘅重點啦。咁我哋而家叫呢個手術咧，頭先我哋講過啦，都係叫 D2 胃癌切除啦。咁啊最主要就攞咗足夠嘅淋巴，呢啲就係我哋淋巴嘅名啊 number 係啦。咁我哋幾時要切幾多胃咧？咁啊睇好睇個胃癌嘅生長嘅情況嘅喺邊度啦。咁如果胃癌咧生得好近嘅食道咧，基本上因為我哋除咗切個腫瘤之後咧，我哋唔可以太貼個腫瘤嚟切㗎嘛。如果太貼個腫瘤嚟切咧，變咗有陣時咧，佢可能個細胞蔓延咗出去咧，就切得唔清啦。所以呢些我哋有4至6 cm 足夠位置嚟切嘅。咁咧足夠嘅正常嘅細胞啊。咁做完之後咧，個切口位會攞去化驗嘅，睇下係咪即係有冇癌症影響啦。如果冇癌症影響咧，就為之切得清啦。咁如果佢好近嘅食道咧，基本上我哋就會貼住個胃頂嚟切嘅啦。咁咧下邊咧就會切到嚟呢度啦。有啲人可能切到留翻少少胃再駁翻上去啦。但係大部分如果係你嘅腫瘤係近胃嘅上端咧，咁基本上我哋叫全胃切除嘅啦，差唔多。咁咧如果你個大部分其他嘅腫瘤咧喺胃下端咧，咁我哋可能切2/3嘅胃度咯，係啦。咁你話1/3定2/3咧，咁其實咧就係即係略嘅啫，呢個粗呢個估算。咁咧，總之我哋都會留翻大約1/3個胃咧，等個病人第時食嘢方便啲嘅，係啦。咁咧呢個就係 D2 下橛胃癌切除嘅手術啦。咁我哋會留翻少少胃啦，個胃咧就會將個小腸咧駁翻上個剩餘個胃嗰度啊，等佢食嘢咧可以經過剩餘個胃落個小腸啦。咁下邊咧即係你個膽管啊、膽汁啊、胰臟汁啊，就由其餘嗰啲小腸咧喺度大家接合翻嘅。咁呢個就係 D2 嘅胃癌切除咧，呢個就係切2/3嘅，係啦。
咁如果係全胃切除咧，咁我哋要將個小腸咧直接駁上嗰個食道啦。咁你話食嘢之後點咧？咁啊好奇怪喎！咁大部分病人咧，就算做完全胃切除咧，食嘢咧都可以去翻 almost 正常嘅食嘢，即係飯啊、肉啊、魚啊嗰啲應該 OK 嘅。長遠嚟講係啦，雖然冇咗個胃啊，咁咧當然啦，佢要少食多餐啦，唔可以一次過食咁飽啦，因為你冇咗個胃喺度消化啊嘛。